唔知大家鍾唔鍾意食牛呢？今次喺東京試咗5間唔同嘅餐廳，牛肉控嘅你千祈唔好錯過啊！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大家好，我係紅豆 T。今次喺東京食牛肉，第一間就嚟呢一間。呢間係食炸牛扒嘅。啲牛肉可以放喺個爐度再燒一燒，牛扒外脆內嫩，牛肉味就一般。第二間就係食燒牛肉，叫咗松板牛，叫埋牛肉壽司，味道就麻麻啦。自己燒好正啊！燒完好香，有肉味，淋滑，好食。呢件油花好靚喎，香噴噴，好正啊！整體嘅牛肉質素都唔錯。第三間就嚟呢一間，叫咗厚切牛舌，牛舌軟腍彈滑，好好食。估唔到啲湯都好好飲喎。食埋個甜品，係抹茶紅豆麻薯，真係完美嘅組合啊！呢間真係唔錯。第四間，呢間牛舌好硬，唔好食。第五間就食壽喜燒嘅，呢間上條片都有介紹過，有興趣嘅話可以睇返，呢度就唔重複啦。大家又會鍾意食咩牛呢？歡迎留言分享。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再見。